係各位好朋友，關於綠南水庫呢，而家嗰個綠南村有條可能係村幹部㗎，嗰條攬毯話佢7月5號，即係當地時間7月5號晚，佢話佢每隔1個鐘頭呢，就去巡一次水庫嘅排洪嘅情況嘅。佢話冚家產。當地嗰啲村民發出嚟嗰啲視頻，都見到5個閘門根本就冇打開到。哦，唔好話冇打開，有2個係打開嘅，不過開咗少少，大概開咗1/3到啦。冚家產，根據水庫嘅安全條例，佢一早就應該排洪放水㗎啦，一早就應該先放水庫入邊啲水出嚟，你先抵擋到洪水嘅。咁大嘅洪水係嘛？你見到咁落咁閪大雨，屌你老母！你仲唔識去放水嘅咩？係嘛？後尾水位咁高啦，冚家產，你唔識去開閘嚟放水嘅咩？啊！我屌佢老味閪，佢而家仲話一個鐘去巡一次添，我屌佢阿媽閪！我即刻喺下邊評論，我話你哋冚家產！如果講一句假話，你就死一次嘅話，你條攬毯都唔知死咗幾多次。冚家產真係激到閪咁，屌佢老味閪佢，擺明都係人為嘅嘛！屌你個閪！如果你嗰班冚家產，你管水庫嗰班攬毯呢，佢開咗閘嘅話，係咪個壩就唔會決堤，唔會崩？咁嗰個壩呢係泥壩嚟嘅，係58年度開始建嘅，嗰陣時係大躍進嗰陣時㗎嚇，大躍進嗰陣時啊，其實係好荒唐嘅年代嘅，大家都知㗎。冚家產大躍進嗰陣時最荒唐嘅係乜嘢？係大煉鋼鐵係嘛？連屋企嗰啲牆釘係嘛？連屋企有個匙羹都攞去煉鋼鐵，屌你老味！咁你煉鋼鐵都係為咗做釘做匙羹嘅啫，係嘛？你使唔使攞啲釘嘅？又攞啲匙羹又去用啊？乜癲狗嘅班冚家產！所以當時做出嚟嗰啲水庫嗰啲質量呢，咁我就唔知好唔好啦。反正係泥石壩係嘛，係全部都係造地取材係嘛，靠人工去攞啲鏟去攞啲糞機搏命去擔嗰啲泥啊啲石頭係咁砌出嚟嘅嗰個大壩。09年呢係投咗7000幾萬人民幣落去加固維修嘅，但係呢有冇維修到我哋唔知。反正喺當地村民發出嚟嗰啲視頻呢，淨係見到嗰個大壩呢，基本上係冇鋼筋冇水泥嘅，即係有水泥有少少可能唔知有冇3-5公分厚，即係喺水庫入邊即係內側。係見到有一浸水泥嘅，不過呢就有幾厚呢就唔知啦。可能佢個7000幾萬呢，淨係整條路啩，咁就唔知啦，係嘛？反正能夠見到嘅就係嗰5個排洪口、排洪閘根本就冇排到，根本就冇打開到。咁嗰啲冚家產就搏命出嚟乜嘢，我屌佢老味冚家產！一睇到嗰條攬毯，我激到閪咁〜